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下咧，香港婚姻破裂最強大嘅成因就係結婚生仔之後唔再談戀愛。今日咧會以一個真實嘅成功案例，同大家拆解下點樣喺金錢、夫妻關係同埋仔女成長嘅問題，種種問題底下咧重新相愛。歡迎嚟到 So Charming， 我係親密關係療癒師、靈性導師子瑜。如果你對親密關係、靈性覺醒、心靈成長有興趣，歡迎你追蹤我哋嘅頻道同埋 IG。Hello， 歡迎嚟到 So Charming， 我係子瑜，我係時老師弟。子瑜老師，我哋今日傾咩話題啊？今日咧我哋要講一個咧真係婚姻界嘅 MVP 創傷問題。OK， 咁就係咧。大部分嘅婚姻家庭咧都會經歷嘅，只要你係咧生咗小朋友嘅話，都好容易經歷呢個問題嘅。當生咗小朋友之後，你姑勿論咧，你有一段時間要全職湊小朋友又好，或者你一直都做一個全職家庭主婦都好咧，而你個老公咧又係佢要出去咧為呢頭家打拼嘅話，都好容易出現嘅。就係大家咧互相都唔理解大家個情況。OK， 跟住就會覺得我為咗你去搏命揾錢，但係點解翻到嚟呢頭家都仲未打理好啊？你對我有咁多不滿啊？係啊，調翻轉個女嘅咧就會覺得，哇！我已經為咗呢頭家連自己份工都犧牲埋啦，我24小時都係做緊嘢㗎，點解你都唔理解我啊？嗱，呢個咧係我做咁多婚姻療癒嘅 case 咧常見嘅問題，而呢一種情況咧都特別容易咧出現男性出軌。但係我哋今日唔係要講出軌，我哋今日要講點樣去 handle 呢個問題。咁我都有一個實質嘅真實個案咧，係一個成功例子咧，就係從婚姻非常破裂嘅情況底下咧，修復去到而家咧係非常非常恩愛嘅。咁我講下佢嘅背景係點先啦。咁咧，其實我幾欣賞佢啊，因為咧呢一個女人咧，我覺得即係我感受到啦，佢真係一個女強人氣場嚟嘅。係生咗第一個小朋友，佢就開始做全職家庭主婦，揾錢嘅壓力咧就喺老公身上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又生咗第二個小朋友。OK， 咁我老公嘅壓力就更加大啦。佢嚟到揾我嘅時候咧，其實佢係懷疑佢個老公有出軌嘅。OK， 咁但係佢即係瀟灑喺邊個位咧？佢話其實我嚟到唔係想處理老公出軌嘅問題。係，okay，我覺得我同佢之間咧嗰個好親密啊，乜都可以講，乜都分享嗰個狀態咧已經冇咗，同埋做咗咁多年嘅全職媽咪咧，佢覺得自己冇咗自己啊，咁所以咧佢係想嚟去揾翻自己，同埋睇下可唔可以讓呢段關係修復翻好似以往咁樣。好健康嘅諗法啦，係嘛？哇，真係好瀟灑。係，佢係話我唔想去探索我老公有冇出軌，係嘛？我問點解啊？因為你要去講大話嘅話，大把方法，所以佢想將個焦點擺喺自己身上。呢個係一個好健康嘅 intention， 係因為你要知道咧，我唔會幫你咧去解決你老公出軌嘅問題，但係我可以令到你揾翻你自己，揾翻你自己嘅閃光點，揾翻你嘅自我價值，揾翻你嘅自信，令到你可以吸引到對方去感受翻當時係啱啱喺埋一齊嘅嗰個你咯。如果你冇任何改變，希望我改變你嘅對象咧，係唔可能㗎。我哋冇呢啲儀式，亦都唔係私家偵探。OK。咁其實咧呢個 case 嚟到嘅時候咧，我同佢去拆解咧，我發現到佢有一個好嚴重嘅控制同埋情緒嘅問題。咁當然佢都係一個女強人格啦，佢犧牲咗自己嘅工作去做一個全職嘅媽媽，其實佢都有佢嘅付出，同埋佢有佢嘅委屈啦。咁所以佢會對個老公都會有好多要求啊，覺得個老公從打工去到為咗養起頭家，跟住去到做生意，佢都會對佢老公做生意嘅方式、做人嘅方式啊，有好多要求啦，有好多點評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哋個情況已經係好嚴重咯，因為差唔多真係隔一兩日咧就會嗌一次大交啦，然後大家係會情緒崩潰嗰啲啦。咁你喺一個家庭裏邊，兩個小朋友見證住咁樣嘅情況咧，係會為小朋友造成一個好大嘅創傷。而父母你兼顧住咁多方面嘅壓力咧，你自己其實都會好容易嘔下就情緒病噶啦。係啊，就會變咗一啲即係身體上嘅病噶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咧嗰陣時我就建議咗佢真係開始佢嘅療癒旅程啦。因為要療癒旅程嘅真正原因咧，係因為
你要改變一個幾十年嘅習慣，其實係需要好多嘅覺察，同埋喺個過程裏邊，就算你學到啲新嘢，你嘗試去用嘅時候，都會有反反覆覆嘅過程。仲有喎，佢真係隔一兩日係可以有新嘢發生嘅。係。呢啲就真係我要去望住佢睇住佢，究竟佢點樣面臨嗰啲困境，佢有冇長出嗰個解決情緒同解決問題嘅能力？咁所以佢就咁就開始咗佢嘅療愈旅程啦。咁佢中間其實做咗啲咩咧？其實第一波嘅療愈咧，我係先用催眠嘅方式啦，跟住去睇到佢個炸嘅情緒根源啦。我哋一般人去理解情緒，其實會覺得係啊，我係語氣重啲咯，係我講嘢直啊嘛。咁但係你會咁容易俾事情去觸發到你咁深嘅憤怒咧，一定有個更深嘅根源喺嗰度。OK。係啊，如果你用一個咁概括嘅方式去帶過咗你情緒嘅因由嘅話咧，你永遠都揾唔到個解決嘅方法。係啊，你只會去揾一個會就到我情緒嘅人咯。係咪啊？咁但係點解你要一個愛你嘅人經常去承受你嘅情緒啊？如果你愛佢嘅，你會想對佢溫柔，係咪先？我哋就先處理咗情緒嘅問題啦，咁然後教咗佢一啲處理情緒嘅方法啦，咁樣。咁當然喺呢個過程咧，好叻嘅去接住咗呢個改變，佢做到。咁但係會唔會有反覆㗎？一定會啦。即係咧，我覺得喺身心靈成長嘅階段咧，其實你最痛苦嘅時候咧，唔係你啱啱認識身心靈，你痛夠先嚟改變嘅時候，反而係你花咗好多心力去療愈、去改變，但係你覺得自己翻轉頭係啦，打回原形嘅時候，其實嗰個 moment 先係最痛苦。係啊。但係咧，呢個係即係你做身心靈療愈嘅時候，真係一個必經嘅階段嚟。嗰陣時咧，佢去發現自己咧 handle 自己嘅情緒越嚟越好。其實佢已經嚴重到分房瞓㗎啦，呢對夫妻係啦。咁每次分房瞓啊，或者佢嘅先生啊唔翻嚟瞓嘅時候咧，佢知道點樣梳理自己嘅情緒。當佢哋嗌交嘅時候啦，佢又會識得去。即係喺嗰個爆發好傷人嘅説話之前咧，先 handle 咗自己嘅情緒先。OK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呢個療愈咧，就有一次重擊嘅，簡直係嚇到我，差啲個下巴都跌咗落口。突然間有一日咧，我助手咧就 send 咗個訊息俾我，係啦。咁呢張訊息，呢個訊息咧係一張相嚟嘅，OK，就係關於佢 send 過嚟助手嘅相啦。咁嗰張係咩相咧？嚇到我死！咁係一張咧佢自己嘅自拍啦，好多瘀痕、好多傷啦，有啲血嘅相嚟嘅。咁佢就嗰段信息就解釋啦，即係家暴啊，點樣打交啊，嗰樣嘢咁樣。咁係佢哋互相打交嘅。咁我當時就係好擔心會唔會係佢老公即係對佢有暴力傾向咧？咁即刻就叫助手安排嚟療愈啦，真係搞唔掂，太嚴重啦咁樣。好啦。咁但係咧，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咧，佢終於約到翻嚟啦。佢竟然係帶住一個好消息翻嚟。咁我當初即係見到嗰日，哇，個 booking 係佢咯，我都真係非常緊張，好着緊佢啦。咁咧，當佢嚟到嘅時候又好平淡喎，然之後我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咁佢就話：子瑜老師真係好多謝你啊！不過我同我老公咧個關係直頭大扭轉啊。係啊，今日我就好奇怪，點解咧咁樣？原來咧，即係咁耐以嚟嘅療愈咧，真係起咗個功效。嗰個功效咧，就係當個事情發生嘅時候，佢有好多嘅覺醒。其實嗰場嘅交咧，係令到佢發現咧，一個咁迴避型嘅另外一半，嗌交咧唔會去到咁激嘅，最多都係出門口嘅啫。但係嗰刻咧，竟然我第一次見到我老公情緒失控，嗰刻我真正去反省到咧，其實佢係咪已經到咗個臨界點？其實佢係咪真係好有壓力？我一直以嚟就係好想我老公去同我去分擔，同我去講佢外邊嘅嘢。但係嗰刻我終於 realize 到咯，佢做咗一個好重要、好關鍵性嘅決定啦，就係聽取咗我之前嘅意見啦，就係佢真係去咗揾工去幫輕呢頭家，幫輕佢嘅老公咁。係，因為佢以前有個觀念就係，哇！我已經做咗10年嘅家庭主婦，要我出去翻去揾工咧係好難啊。第二樣嘢就係我已經付出咗好多啦，點解我仲要再付出更加多？佢都冇去珍惜我嘅付出啦。其實我再更加多嘅付出又有咩意思咧？係當佢同理到佢老公嘅感受嘅時候，佢係直頭諗都冇諗自己付出有幾多。所以呢個咧就驗證到咧，
當你真正去愛同理解一個人嘅時候咧，你係唔會 focus in 自己嘅，即係你係忘我㗎。當你真愛一個人嘅時候，你就係想去愛佢，想去付出俾佢。呢個係驗證得好清晰咧，就係你夠愛你自己，你內在穩定嘅時候，你嘅焦點係喺對方身上，係你願意去付出，因為你內在足夠。咁嗰陣時咧，佢就真係去揾咗份工啦。點解我之前會建議佢去揾工咧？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女強人嘅例子，人才嚟嘅，真係人才嚟嘅，佢真係好適合做高管嘅。嗰陣時建議佢揾呢份工咧，係佢覺得冇咗自己，佢需要去揾翻自己嘅價值。係啊，佢唔應該咧將自己嘅價值咧，淨係投放喺有冇做好一個好媽媽身上。你全職去湊小朋友，唔代表你係好媽媽。但係你活出你嘅愛，活出你愛自己，活出你內在嘅自由，活出你自己嘅價值。呢個先係作為媽媽嚟講咧，小朋友嘅好榜樣。咁所以佢就做咗呢個決定啦。咁佢又解釋俾我聽，其實當時佢出於啲咩決心，點解要落呢個決定？第一，佢想幫輕個老公，因為佢知道個老公已經不勝負荷。第二就係，如果藉住呢一樣嘢，我可以揾翻我自己，更加體驗到自己嘅價值，同埋更加喺工作上理解老公嘅辛苦。所以佢當時咧就揾咗份 part time。咁咧佢當時翻嚟療愈嘅時候咧，佢係話：老師，我終於明白你講咗咁耐，要先專注自己，你先至會換嚟更大嘅理解同愛。我之前會覺得我根本就 get 唔到呢一樣嘢。佢話，但係我今次先專注自己嘅時候，我發覺身邊嘅人真係會看見同理解我。我願意看見自己，別人就會看見我。呢一個理論。然後佢老公咧見到個老婆，哇，喺咁辛苦湊小朋友嘅情況底下，都願意去幫輕佢咧。咁佢老公又好感動。就成日都接個老婆放工啦，跟住會撐台腳食飯啦，然後佢哋嘅互相嘅理解深咗好多啦，就好似拍翻拖咁樣。即係呢段嘅故事就係咁，即係一個完美嘅結局。你可唔可以從互相唔理解、唔相讓嘅關係裏邊，去帶翻一個理解同愛去進入呢段關係當中？即係有好多人聽完呢啲咁樣成功例子咧，會覺得好 amazing 喎，即係奇蹟嚟嘅喎咁。啲人會覺得係奇蹟嚟嘅，因為我見過好多呢啲奇蹟，譬如好似呢對夫妻咁啊，溝通嘅問題、處理衝突嘅問題、錢嘅問題、小朋友嘅問題，跟住大家情緒嘅問題，哇，咁多個問題捆埋一齊喎，係咪真係唔可以解決咧？但係其實有啲思維你只要打通咗咧，你就會樣樣嘅問題都係迎刃而解嘅，因為個棘咧其實都係同一個棘嚟嘅。呢個 case 係乜嘢啊？處理情緒同埋理解對方啫嘛。咁所以我自己就見過好多呢啲奇蹟嘅出現咯。即係我好希望咧，其實我嘅療愈裏邊咧，我係唔去到非不可嘅程度咧，我都唔會建議離婚，因為係好多問題，只要仍然有愛喺度未消磨晒嘅話咧，其實都係可以修復翻。你去揾到嗰個盲點就得噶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如果大家婚姻遇到啲你覺得不可修復嘅問題啦，其實你停一停先啦，唔好判咗呢段婚姻死症先啦。我曾經都係咁樣活過來嘅，夫妻同心咧就其利斷金啊嘛。即係咧，我同我老公又係咁樣樣咯。以前婚姻好破裂嘅時候，錢係流唔到入嚟嘅，跟住就點啊？貧賤夫妻就點啊？百事哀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發覺原來處理咗我哋之間個愛嘅流動，咦？個根源性唔再有問題，我哋就好似一個 team 咁樣去對抗呢個世界所有嘅挑戰。返到屋企，你會覺得有一個陪伴，有一個夥伴，有一份愛喺度支持住你嘅時候，你就充滿力量，繼續去面對嘅人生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唔係真係冇得救咯，好多問題。如果鏡頭面前嘅你咧，都真係遇到一啲好棘手嘅婚姻問題啦，或者你覺得真係冇咩可能性，真係俾個機會自己，係啦，可以揾我子瑜老師做一個1對1嘅諮詢啦，係啦，咁可以去到我哋 SoCharming 子瑜嘅 IG， 咁啊預約翻我小師弟，咁啊揾翻子瑜老師，咁啊俾自己一個機會或者一個學習，點樣可以真係經營一段親密關係咯。好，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下集見啦，拜拜。